亞哥羅藍城嘅聯排別墅點會賣唔出去呢？而且我哋呢一套位置咁好，而且裝修又靚仔，如果呢個房東肯賣平啲嘅話，早都賣咗出去啦。入門咧就有一個前花園啦，呢邊咧仲有側花園同埋後花園。呢套別墅咧上下2層半係真正嘅聯排別墅嚟㗎嚇。雖然咧佢嘅入證面積咧只有百零個方，但係咧其實可以使用嘅咧有300-400個平方。呢邊咧就係側花園啦，牆上面仲雕咗花添，所以話裝修都係幾用心下嘅。俾我哋睇嗰啲普通嘅別墅咧會好好多。後花園咧就種咗啲花草樹木啦嚇。所以花園都幾大下嘅，好方正。全新裝修冇傳過嘅，裝修風格咧係比較簡潔嘅，咁咧就融合咗一啲中式嘅元素喺度啦。但係呢個裝修咧係有啲少少嘅缺點喺度嘅，就係呢個廚房係開放式嘅。如果你屋企咧食得比較清淡嘅咧，呢個問題都唔大。我真係好羨慕呢個女主人咧，有一個咁大嘅主人房，而且咧仲係南北通嘅添。衣櫃都幾大下嘅。出邊咧仲有個露台。咁咧呢套別墅已經掛牌368萬，睇中咗我幫你劈佢啊！But I just wanna make it last.